大家好，我係杜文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 HSBC Expert 要扣我戶口入邊嘅錢，咁到底成件事嘅經過係點樣呢？請大家一定要聽到最後，因為如果你有 HSBC Expert 嘅戶口，可能都會被扣錢。大家知道呢，我就成日分享 HSBC Expert 嗰個定期存款利息啊，包括咗港幣、美金、人民幣等等嘅外幣啊。咁我前兩日咧，即係啱先出咗條片咧，就係講2024年8月份 HSBC Expert 嗰個定期存款利息同香港銀行有啲咩唔同啊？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前兩日嗰條片。咁我就8月1號咧，我就收到 HSBC Expert 即係寄俾我嘅電郵啦。咁佢就內容講咩咧？咁我就將佢翻譯成中文啊。佢就話 Mr. Dow 啊，作為呢個 HSBC Expert 嗰個 Premium 嗰個客戶咧，咁我哋有必要提醒你啊，即係點樣維持呢個HSBC Expert Premium account 咧，需要滿足到以下條件。咁第一個咧就係最少嗰個結存咧就係5萬英鎊啊。即係每日都要維持住5萬英鎊啊！佢英文就話 at all times 啊嘛，即係差唔多每一日都要維持住5萬英鎊。咁第二點咧就係嗰個每年啊，即係經過 HSBC Expert 嗰個出糧嘅戶口，要去到等值10萬蚊英鎊嗰個金額。第三點咧就係持有其他 HSBC Premium 嗰個 account 啊。咁先至可以維持到呢個 HSBC Expert 嗰個 Premium 嘅 account 嗰個 level 嘅。好啦，咁佢最後咧有句説話就係詳細嘅資料咧，麻煩你登入你嘅 online banking 或者係 mobile banking 去睇。咁我就登咗入去之後咧，我睇到啲咩咧？講之前咧，咁啊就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嘅頻道咧，我嘅頻道主要分享投資理財生活嘅有用知識。睇到呢度咧，大家不妨俾個讚同埋訂閱埋啦，唔該晒。咁我登入我個 HSBC Expert 嗰個戶口之後咧，我睇到呢封信咧都係同一日發出嘅。咁佢就話 Mr. Dow 啊，咁我哋寫俾你嗰個呢封郵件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你2024年7月份嗰個 Premium 戶口嘅結餘咧，就係得英鎊48,888個8毫八，咁而呢個金額咧就唔夠呢個最低存款金額5萬鎊嘅要求啊。咁就我哋會扣相關嘅手續費咧，就係35鎊啊。咁就由你個戶口度扣啦。咁但係大家需要留意呢句説話啊。但係 however 咧，咁作為呢個 HSBC Premium 嗰個客戶咧，咁我哋呢次決定就豁免咗呢個35鎊嘅費用。咁其實佢點解會豁免我個費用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佢睇到啲嘢。咁我陣間再詳細解釋佢睇到啲乜嘢。好啦，咁我收到呢封信之後咧，咁我就覆咗封信俾佢啦。咁佢就我就話多謝你嘅資料同埋你嘅 action 就係豁免咗我嗰個35鎊嘅費用啦。咁其實我個 account 咧，其實係 over 呢個5萬英鎊嗰個最低存款金額嘅要求。點解咧？就係因為我有啲錢咧就存咗喺 saver account 嗰度嘅。因為其實我主要大部分嘅錢咧就係做定期，咁另外咧就係定期咧，即係有利息啊嘛，係咪？咁我嗰啲利息加埋咧就 over 咗5萬英鎊咁所以咧佢先至會呢次豁免我嗰個費用啊。咁跟住咧我就提到啦 ，anyway 即係為咗避免以後咁樣嘅情況咧，我就諗住downgrade 去 advance account， 咁得唔得咧？可唔可以請你幫助下我咧？好啦，咁佢點樣回覆我咧？就係 HSBC 回覆我就話 Mr. Dow 咁多謝你揀咗呢個好安全嘅渠道點解會揀呢個安全嘅渠道？因為我喺嗰個 HSBC Expert 登入咗之後喺嗰度回覆佢嘅電郵嘅。咁佢就話咧，就第一段大家見到就係由2022年嘅7月1號打後咧。咁嗰個 HSBC Expert Advance 嗰個 level 咧已經取消咗啦
無論係對於新客戶又好，或者係舊嘅 Premium 嘅客戶都好咧，你如果想 downgrade 咧係冇得 downgrade 嘅嚇。咁跟住咧佢就話，如果你想即係知道進一步嘅資訊咧，麻煩就俾電話我哋啦啊。咁大家都知道咧 ，HSBC Expert 咧好中意打電話俾你啊，我都成日收到 HSBC 嗰啲電話即係推銷，叫我買啲相關嘅產品啊等等啊。咁啊，大家見到咧佢留咗個電話 number 啦，咁我費事將個全部個 number 就公佈出嚟㗎啦。大家如果有戶口咧，知道佢嗰個電話 number 係咩回事啦。咁就呢度想提醒大家嗱，如果你係 HSBC Expert 咧做嗰個定期，我哋都知道 HSBC Expert 嗰個定期利息咧，相對嚟講係比較高㗎，尤其係英鎊啊，同埋一啲嘅外幣啊，美金有時都高嘅。咁你就需要留意咧，你嘅定期嘅金額咧，就係你譬如話你做4萬蚊嘅英鎊嘅定期啦，跟住做嗰陣時咧，佢會俾你1萬蚊1萬磅嘅利息，我呢度只係打比喻啊。咁啊就加埋你以為係夠咗5萬蚊英鎊嗰個最低存款要求係咪？咁但係咧 HSBC Expert 佢就唔係咁樣睇你筆錢喎。佢最低存款要求5萬磅嘅意思就係你做定期嗰5萬就係5萬，唔包括利息啊。咁所以咧呢次佢就 waive 俾我咧，就係我個利息其實超過加埋利息係超過5萬磅。咁另外我仲有錢喺 Saver Account 嗰度啊。咁所以咧大家需要留意呢點，咁就避免佢就俾封信話要可能扣你錢，因為佢可以唔 waive 俾你噶嘛。係咪？咁所以呢點咧，大家需要小心啦。咁我就諗到一啲嘅對策咧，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咧，而家嗰個利息啊，即係隨住美國嘅減息會越嚟越低，咁可能咧遲啲就 HSBC Expert 嗰個離岸戶口就冇乜優勢，因為佢嗰度咧個利息可能越嚟越低啊。咁我就諗到啲對策咧，我就喺嗰個我嘅 Patreon 嗰度分享嘅。咁大家就可以免費做我 Patreon 嘅會員啦，右手邊啊 patreon.com/darwinblue 啊，咁大家可以點入去免費做會員啦，同埋睇一啲嘅免費文章啊。咁最後做翻個免責聲明啊，呢個片咧純粹係娛樂同埋教育用途，唔係任何嘅建議啊。上述嘅資料可能隨住相關嘅公司或者銀行調整而變動，請大家自行查證翻啦。咁大家嘅支持咧，就係對我呢個頻道嘅最大動力。如果呢個資料對大家有幫助，希望大家點讚、轉發、訂閱、打開個小鈴鐺。下次我出新片咧，大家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我哋下次見，拜拜。